做啲傷害行為咧，揾啲油啊或者係另個膠袋包住佢，咁去咗都會死嘅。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流行音樂文化交流協會，又係星級老闆嘅環節啦。我哋今日請嘅呢位星級老闆，又係屬於斜槓族嘅老闆。咁佢係由演藝界、由演員開始轉型去到做生意做老闆嘅。咁我哋有請我哋今日嘅星級老闆阿 Ken。Hello，Ken 你好，耶！點解今日第一次上嚟 ？OK 嘛 ？OK， 環境真係唔錯。哇，最緊要係咁樣。好，咁啊，同你傾下偈先啦。我哋今日星級老闆最主要嘅內容就係希望可以將我哋本地企業嘅老闆佢嘅心路歷程啦，佢做生意嘅經驗啦，分享俾大家啦。咁我想問下 Ken 你第一次創業係幾時咧？同埋你係啱啱我所講咧，你係由演員開始轉型，可唔可以分享俾大家聽下咧？其實咧一直咧我即係喺學校裏邊咧讀書嘅時候都有玩舞台劇㗎啦。咁之後咧識到一班演藝界嘅一啲朋友啦，即係演藝學院嘅一啲朋友啦，開始就一齊去做一個社團，係做一個話劇嘅舞台劇嘅社團，同埋做一啲音樂嘅作品，又或者係舞蹈編排嘅一個項目咁樣嘅，咁啊去接外面一啲單嘅，或者係一啲政府文署俾我哋一啲項目俾我哋承包咁樣嘅。咁咧起初我哋係做演員嘅時候咧，咁我哋需要化妝啊嘛，係咪啊？咁成日咧都會接觸化妝，咁化妝嘅時候咧，到自己開始要自己開始幫自己化妝嘅時候啦，會方便啲、簡單啲啊嘛，唔好下下求人，同埋知道自己邊個角度好啲，點樣化會自己會最優秀嘅個樣。咁開始接觸化妝之後咧，就對化妝呢個行業開始感興趣。咁啊開始再深入啲，識到一啲我而家嘅一啲 partner 啦。咁啊同美容行業開始接觸掛鈎啦，咁就開始做上我哋嘅美業啦。你除咗我知道啦，啱啱我講過你係斜槓族老闆，你美業啱啱你講咗啦，仲有其他咧？好似有其他行業嘅喎。係啊，就因為我哋做舞台劇啦，咁啊成日接觸舞台嘅，咁做舞台上面嘅我唔單止做演員，我有做過導演啦，同埋做過 SM 啊，即係嗰啲幕後嘅一啲嗰啲道具啊，或者係嗰啲成個策劃咁樣嘅。咁對於舞台咧，建設個舞台咧，起個舞台咧就非常之熟悉㗎啦。咁後期咧就涉及一啲機緣巧合啦，咁做咗一啲wedding 嘅一啲job 嘅，咁咧開始就做一啲婚禮嘅佈置，做一啲婚禮嘅策劃。咁其實都好息息相關，因為係個舞台嚟到我產生呢兩雙向嘅事業咯。所以你係由演員，跟住因為化妝又做咗美業，亦都因為美業跟住又覺得decoration 係啦，婚禮嘅舞台設計或者做啦，所以就一直就延伸咗呢兩個行業出嚟啦，係咪？係，仲有少少延伸嘅，即係做婚禮咁，我哋咧後尾做咗一條龍啦，一 set 個咁樣嘅，咁啊裡面除咗一啲硬件之外，仲有啲軟件㗎嘛，一啲人物嘅軟件，咁我哋咧開始就做膽粗粗去做 MC 婚禮嘅 MC，咁其實之前咧都有啲街 show 咧，我都會去做一啲MC 嘅，咁但係咧街 show 就比較輕鬆啲嘅。咁你做婚禮㗎啦，咁你要比較搞到個氣氛，開頭會膽粗粗嘅，咁後尾咧咁就開始越做越有嗰個系統性，咁啊開始就涉及到做 MC 比較多嘅一個行業咁樣咯。後期咧仲有，因為咧做咗 MC 多啊，我啲TDM 嘅朋友就有一個叫做闖關嘅一個節目，咁咧就話而家個闖關叫做電視，個名叫闖關係咪？闖關電視主持人大激鬥，咁咧就哇喂 Ken 你可以去參加下喎。我睇你都應該 OK 嘅喎，咁樣，咁我就去咗參加。咁當時就第3攞咗第3季軍。咁啊，因為當時我老豆佢又有病，係即係差唔多末期咁滯嘅。咁嗰段時間其實都好辛苦。咁啊兩邊兼顧咁樣咯。咁但係僥倖都可以掹車邊攞到第3，咁都算係對自己一個認可咯。咁所以我哋協會將來有司儀嘅活動。可以嘅，可以，仗義相助，係啊。咁啊，我想講俾大家知我點樣識到阿 Ken 啦。咁啊，你知我都貪靚㗎啦，係嘛？咁啊，我成日都男人想後生啲嘅，注意下啲頭髮啦，係嘛？咁我認識阿 Ken 咧，就因為我成日去佢公司嗰度，係嘛？保養下啲頭髮頭皮嘅。咁啊，你介紹下係啲咩嘅產品啦？
嗱，咁呢個咧就講翻我哋美業嗰方面。係。咁其實我哋早前咧已經係做一個美業都有成10幾20年㗎啦。咁我哋之前咧係做一個叫做批發線嘅，做啲軟裝嘅一啲產品。咁啊就係俾啲美容院啊，或者係養髮館啊，佢要用嘅軟裝性嘅大桶嘅產品。後期咧，我哋就有自己直營嘅美容美甲店啊，去開始做自己嘅客源啦。咁自己客源咧用咗之後咧，就覺得其實你啲產品幾好喎。咁我哋可唔可以買翻啲翻去用啊？咁啊開頭咧就用我哋自己嘅大桶嘅好大桶嘅，跟住分裝俾啲細細嘅俾佢哋，係賣俾佢哋嘅，咁啊俾佢用嘅。咁後期就係話我哋啲 partner 就話點解我哋自己有自己品牌嘅一個美容院產品，點解唔將佢變成一個客戶裝去生產咧？咁就開始就絞盡腦汁，就生產咗好多客戶裝嘅一啲我哋自己一個澳門品牌嘅產品，亦都喺後期咧就再正規一啲，就我哋攞埋我哋澳門政府俾我哋嘅專屬國際條碼，係一個身份證嘅象徵。咁近呢6、7年咁上下咧，我哋就開始去研發一個頭皮嘅健康生長嘅，即係佢原理係啲乜嘢咧？因為我相信喺鏡頭前面嘅好多，不論男士又好、女士又好，都好希望自己頭髮濃密啦，亦都希望即係甩頭髮，我應該點樣處理好啦咁。所以即係可能有你嘅產品或者平時日常應該點樣做法會比較好咧？咁其實咧，好多人咧就即係會有好多嘅錯誤，會造成脫髮嘅。咁好簡單喺洗頭嚟講咧，咁咧有啲人咧會一日洗一次，甚至乎喺青春期或者係25歲之前咧，都好多運動嘅，早晚會洗添。咁其實咧係一個大錯特錯嘅一個行為嚟嘅。點解咧？我哋人嘅油分咧係俾到我哋一個防護網嘅作用。咁咧我哋嘅頭部嘅皮膚嘅油分咧最好洗去嘅狀態就係隔2日用一次洗頭水去清洗我哋所有嘅油分。若果唔係咧，佢哋油分走咗嘅話，佢就會我自己自身冇咗油分喎，冇咗防護膜喎，咁我就飆出嚟咯。咁就防護翻自己嘅身體啦。啲油分隔住咩咧？紫外線啊、細菌啊、塵埃啊各類嘢啦，有啲唔好嘅嘢啦。咁佢再走翻出嚟嘅時候，我每日咁樣洗走佢，有陣時早晚洗走佢，咁佢就比你平時出嘅油分多。咁久而久之咧，就變咗紊亂嘅油分出發啦。咁就啲油分過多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堵塞毛囊，跟住甩頭髮。因為以我哋以前嚟講，洗頭點解啊？因為頭油啦，因為頭痕啦，頭痕咁應唔應該洗？頭痕，其實咧，若果你戒到一個日日去咁樣洗嘅時候咧，到之後1、2個月嘅話，恢復正常，你頭痕先去洗都 OK，唔需要數住自己我2日先洗一次。我其實而家咧，我唔係數住2日洗一次頭，我有陣3日、有陣4日先洗一次頭，其實都幾健康。你去到痕或者感到笠嘅時候先至洗就最好嘅。明白。咁我又想問你個產品，嗱而家市面有好多啦，即係直髮啦，最多係咪啊？跟住之後又話生髮水啦，以前跟住又有啲大明星賣嗰個洗頭水咧，講 L 嗰個咧係嘛洗頭水啦。咁我想問你嗰個使唔使有傷害性啊？定係食藥啊、內服定係點樣嘅咧？嗱，我哋講翻我哋產品啦。咁其實咧，我哋本身係要點樣令到你個頭髮生長翻出嚟咧？就因為咧，我哋本身每一個人咧個毛囊啊，係一個處於個毛囊堵塞或者紊亂嘅狀態咧，佢就會萎縮咯。或者甚至乎你自己咧，可能服用啲藥物啊，或者對自己最差嘅就係而家就係通常都係睇手機熬夜，飲酒食煙嗰啲人，係咁咧點解啊？因為咧你嘅內臟已經係超出負荷啦，係咁超出咗負荷咧，我哋身體咧嘅能量咧就要去補充翻你已經係冇咗嗰種修復狀態，令到你內臟去堅持翻你身體可以可以生活，可以有生命。咁但係頭髮咧係喺我哋全個身體裏面係最冇用嘅一樣嘢，最冇用，佢就會我哋自己身體捨棄一啲冇用嘅組織。嚟到救活翻自己身體先，所以若果你經常熬夜、食煙、飲酒，做啲傷害自己嘅行為咧，咁第一個警告就係甩頭髮。所以就一定要唔好熬夜啦，飲食要均衡啦，亦都要清潔，就唔好清潔得太多啦，係嘛？亦都係要保養下啦，一定要係嘛？所以大家要保養。記住揾阿 Ken 啦，係啊，咁仲有頭先咧講到細胞啊，就係因為我哋嗰個毛囊細胞萎縮咗，咁我哋產品咧最主要係咩咧？就係有角蛋白嘅細胞，角蛋白係啦喺裏邊，咁我哋搽咗入去或者導入咗喺裏邊嘅話咧，咁佢細胞會自我分裂同埋補充你自己嘅角蛋白，因為我哋最主要嘅毛髮組成嘅一樣嘅主流就係角蛋白，角蛋白你冇咗或者你自己製造唔到出嚟㗎啦。咁就要靠外來去供喺裏面，慢慢令到佢生長翻出嚟。我哋最主要令毛囊再生長，明白？保護翻你個頭部皮膚，頭部皮膚好嘅狀態，毛囊就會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就有能力生翻條頭髮。所以你話冇咗毛囊得唔得？得。所以最主要就係
佢嘅泥土係啦，頭皮就係我哋嘅泥土係嘛？要泥土靚就種乜都得啦。係啦，即係等於嗰棵樹咁樣，即係冇話棵樹啦，你買盆盆栽翻嚟，你揾啲油啊，或者係你個膠袋包住佢，咁佢2-3日就會謝啦。點解嘅？佢就因為冇咗養分咯。本身冇咗養分，又或者你嗰盆泥土，佢裡面其含沙量好多，即係唔係肥沃嘅，咁佢都唔會可以生長到其他嘅植物㗎，遲早都會死嘅。咁所以我哋係令到你嗰個變咗沙漠嘅泥土變翻真正泥土，咁就可以生頭髮出嚟。大家聽到啦，學到嘢係嘛？好啦，咁啊，Ken，我想問下啦，即係大家都做老闆，即係冇理由一帆風順㗎，係嘛？都有高有低。咁我想問你喺你做創業去到而家中間實有一段最難捱或者最痛苦嘅時候係一段咩時間咧？其實好多次低又再起身，低又再起身。你今日揀一啲嚟分享下。其實都係怪自己太多手腳啊，太多手腳，想去做下呢樣又做下嗰樣咁樣，咁啊都跌得重過㗎。好似我又開過喺內地搞過酒樓啦。酒樓當時咧係好景嘅末期嚟嘅。開咗之後咧，跟住內地嘅公務員唔俾簽單食飯。唔俾簽單食飯。係唔俾簽單食飯。咁變咗咪要嗰啲生意咪做啲好細嘅客仔咯。咁但係你知啦，一間酒樓養好多人大師傅咁樣，咁啊變咗當時真係。點講咧？俾咗咁多錢落去，係嘛？你唔開做頭啦，你見到收到咁嘅消息，你都要硬住頭皮去做飲食都使好多錢係嘛？成本都高啊，成本高，裝修都貴啦。係，同埋你又要有翻咁上下大先可以容納多啲客㗎嘛？係啊，即係你點都你擺到10幾廿圍酒先得啦。啱。嗰時係邊個地方？喺斗門。斗門。係啊。咁啊，唔好話自己黑唔黑仔啦，經驗唔夠，冇得講嘅。個個都係咁樣成長過嚟。係。咁如果喺即係做創業嘅過程，我相信一定有你好感謝嘅人，或者好愧疚嘅人。會唔會有邊樣嘢你好感謝或者好對佢覺得愧疚嘅人？如果講創業嚟講，愧疚就冇。但係講我做事業到而家嚟講，係有個愧疚，係愧疚乜嘢咧？可能我太忙，冇時間去即係經常同我老豆去見面，咁啊即係好似好疏忽咗佢咁。但係到佢走嘅時候咧，我就已經真係後悔都後悔唔嚟啦。我甚至乎喺佢最需要或者係最面臨邊緣嘅時候，我都去過四面佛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廟啊，我都去。我不如我自己個減就10年啦。等我老豆冇咁痛苦。即係好過好多1-2年都好啦。呢1-2年係舒服咁過，咁舒服咁走就算啦。即係起碼臨尾嗰2年係舒服啊嘛，收尾嗰2年。咁但係到最後其實都係捱唔到。但係好彩就最後去走嘅時候，家人好多都喺度一齊喺面前。即係可以陪住佢道別咯，咁就呢一個係比較令到佢即係你覺得愧疚嘅事。咁感謝嘅人咧？感謝啊，其實好多感謝㗎。咁啊，一啲你好印象深。第一時間我多謝嘅，我第一個嘣就諗到嗰個人啦。咁啊，肯定有一個咁嘅人。自己都唔得，自己得，你多謝自己咁辛苦就得啦，梗係得啦，梗係得啦。點講咧？其實我好信係咩咧？靠自己嘅一個堅定同埋努力嘅。有啲人咧成日話點講啊？我已經好努力㗎啦喎，點解我仲係咁啊？但係你要諗你自己努力啲乜嘢？有啲人係努力個勞力，不停去做冇用㗎。即係我覺得係要轉有呢一個腦嘅努力，去轉任何唔同你遇到嘅困難嘅努力。你唔好話嚟到呢度我停咗，我已經好盡力啦喺埋怨。我覺得我有一個好嘅好處就自己話係可以能高能低，可以轉彎。我真係死咗跌咗落地啦，但係我都可以繼續去諗辦法去轉個彎，行翻起身。咁其實係呢個係好感謝咩咧？即係感謝我媽生到我有呢個諗法，有呢個腦筋係嘛？有呢個諗法，即係其實唔係話聰明，係叫做一個可以承受壓力嘅一個思想咁樣。其實我覺得其實最緊要係咁樣嘅，即係你要努力，唔係一鋪牛力去努力咯。你要用諗多啲路數或者諗多啲計點樣去改變嗰件事，先至我覺得係最終嘅努力。所以我相信今日你爸爸媽媽一定聽到你心裏邊嘅説話。係啊。咁喺你創業嘅過程當中咧，有冇啲你好感動嘅事，或者好嬲嘅事？嬲啊！感動同嬲係啦，呢個我每個老闆我都會問佢。
嬲，因為創業有好多人，你遇好多人噶嘛。嬲過好多次㗎，係，但係冇辦法，有啲對客嘅嬲，有啲同拍檔嘅嬲，咁冇辦法㗎，有啲客嘅嬲你係要不停去承受。係，顧客我有冇激嬲你啊？你梗係冇啦，你不知幾開心。有啲以前啦，好似做 wedding 嗰啲嘅時候咧，咁有啲人都會係幾花蠻下，係，因為可能婚姻大事令到佢哋嗰個壓力好大，咁對自己個人格可能反常咗，做嘅嘢出嚟可能過分緊張，咁變咗咧有啲嘢係過分地挑剔，又或者係遇到咩咧，開啲兄弟姊妹啦，可能想幫手想幫忙，咁咧倒翻轉咧，佢又唔知成個做嘅會場係點樣佈置啊，又或者係佢哋個意念係點樣啊，佢就覺得用自己嘅角度去睇，喂呢度唔得喎，嗰度唔得喎，好多時會耽誤咗成件事，遲咗啊，或者再晏啲啊，咁都會同啲兄弟姊妹有陣時會係有少少對質咁樣講法。咁我通常都話嗱，你要好好知道，你問清楚新郎新娘本身佢想要緊乜嘢，你唔好覺得你自己中意就 OK， 你咁樣咧就會耽誤我哋嘅時間。咁通常就係呢啲咁樣嘅其他嘅節外生枝咯。感動咧，有冇啲咩感動事？即係例如客人同你講，哇，總之嗰件事你一聽完佢覺得哇，真係窩心嘅感動。如果佢喺講做婚禮啊，試過有個客，佢直情擔梯嚟幫手。哦，我覺得哇，佢咪驚趕唔切啊？唔係㗎，好早㗎嗰段時間，好多時間㗎。佢係下晝我哋朝頭早已經去㗎啦，佢好多時間，佢擔埋梯嚟幫手，跟住咧佢好驚我哋嗰啲人工作人員咧係好辛苦啊，叫晒嘢食啊，好好㗎。嚇，咩人都有啊，有啲係咁好嘅人㗎。嗰剎那真係有啲感動啊，因為做咁耐啦，都未試過有啲咁嘅。通常都學你㗎嘛。係啊，快啲啦，冇咁慢啦，夠鐘啊咁係嘛。係啊，通常好辛苦，即係佢哋都會好緊張嘅時間。明明好夠㗎啦，都話快啲啊快啲啊咁樣。通常都係咁嘅。咁如果講話做我哋美業嘅咧，咁其實做美業之後，我覺得其實個反差係好大嘅。wedding 同美業係同一時間做嘅。咁但係咧，我哋做美業嘅客戶咧，基本都好聽你話，因為我哋係一個專業知識，佢嘅面部啊，或者佢個頭啊，或者佢個 body 咧，就係掌握喺我哋嘅手上啊嘛。咁佢都會衡量到你有幾專業，咁就會有幾聽話。哦，佢都叫你老師啊嘛，通常係嘛？係，咁我哋都會去做一啲講會嘅。咁內地有啲美容院啦，或者其他嘅一啲養髮館啦，都會嚟到去幫我哋攞貨。咁我哋會去做講會，去推廣我哋嘅產品。咁我哋其實都係好想將我哋澳門嘅品牌多啲俾內地嘅朋友見到，因為佢哋都好個意識就係話，我哋要用外國嘢，香港嘢，但係咧就冇人提過係澳門嘢嘅喎。所以你嘅產品係本地製作，本地澳門品牌，本地製作。我哋係本地澳門嘅研發師，本地澳門嘅品牌註冊，本地澳門嘅條碼，咁喺內地生產。因為澳門嘅廠太重皮啦。係，呢個都係即係我哋做老闆有時即係不為人知嘅嘢咧，係嘛？個個都覺得喂做老闆好好啦，但係其實好多後邊嘅嘢係唔知嘅。係咁，如果喺你即係做創業咁耐咧，有冇啲係想對你嘅同事啦，或者對你嘅 partner 講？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講？疫情嘅時候即係唔好話淨係同我啲 partner 啦。咁其實大圍市都已經係陷一個好低潮。咁美業亦都係一個考驗當其時。咁但係幸好咧。我哋美業人咧，我哋係做手藝，做知識，咁點樣嚟講都係冇咁容易去死嘅。點解咧？因為再難嘅時候，啲人都會注重自己嘅外表噶嘛，都要見人噶嘛。咁當時嗰段時間，好多美業嘅同行都喺度嗌晒救命啊，個個都要撐住啊。咁其實我想就同佢哋講，其實美業係不死嘅，所以大家放心，好好咁堅持。但係咧，我哋美業嘅同行咧，好多一啲外界嘅有啲騙局，或者係外來嘅一啲叫做圈人頭嘅一啲集團啦，喺裏面生產住嘅，喺裏面渾水摸魚嘅。咁所以大家美業人咧，我哋都要睇清楚，我哋要揀嘅項目、選擇嘅產品，
將來係點，同埋有冇潛力，唔好話人哋講乜你就信乜，咁去盲目去投資，點都要守住自己最根基嗰條線。係，所以呢就係我哋成功老闆誠信嘅一面。係，都係因為要對得住客人，呢個好重要，對得住自己。係啦，因為你生意做得長久，一定係要對得住客人啦。係啊，服務做得好啦。係，咁老闆做生意就咁成功啦。咁啊，我又想請問下你，平時有冇啲咩愛好啊？你嘅愛好會對你嘅事業會有冇啲正面或者反面嘅影響？我愛好就係都係演藝嘅嘢咯，演藝嘅嘢，因為以前都有做拍攝嘅嘢，被拍又好，拍人又好，都有做過呢啲咁嘅經驗嘅一啲 job。咁啊，所以其實對我自己而家，因為自媒體爆發嘅時候咧，其實對我以前做嘅經驗，加上我而家要做嘅美業，係一個相輔相成，係個好處嘅。咁啊，自己識講、識寫稿、識拍嘢，識攞角度，咁自己寫作嘅一啲文章內容咧，可以分享俾好多廣大嘅觀眾睇，知道點樣護髮啊，點樣護膚啊。咁第一係一個宣傳，第二係宣傳知識，令大家唔好嗰啲叫大陸叫做入坑，入坑，係唔好入坑。所以就其實開心嘅，可以其實幫到人，即係唔好偉大。我可以幫到你變靚啲，幫到你變靚啲之後，你會點咧？你就會個心情好咯。心情好咗會點咧？人係正能量，做嘢就會事半功倍，又有信心。其實我係一個覺得係間接性嘅，對一個人係好，我就會好用力、好全心將我嘅專業去幫佢哋。咁所以以前嘅一啲而家嘅興趣同埋以前一啲經歷，咁導致我而家所做嘅一切，其實都係不枉以前跌過嘅我。所以興趣同埋我而家嘅專業係其實幾好嘅，相輔相成，扯得埋嘅。咁我想問下咧，即係你平時工作咁忙啦，生意做即係咁多範數啦，咁仲有好大壓力嘅時候嘅，咁你點樣可以舒緩你嘅壓力？有咩方法啊？唱歌，唱歌係最好。第一練氣，第二咧。即係你話你如果係唔唱歌咧，吹下個波啊，每日吹個波10次。但係我覺得唱歌又可以練埋氣，有呢個效果，係嘛？跟住就可以抒發你自己嘅感情。唱得好與唔好都唔緊要，唱咗出嚟，唱咗自己感受，自己嗰個情緒就會放低。其實係一個幾好嘅減壓嘅一個狀態，一個活動。咁我想問，如果你中意唱歌，喺你心目中代表到你，或者人哋問你中意邊首歌，你第一時間彈出嚟嘅係邊首？嗱，我知道你識自己寫歌嘅。你會揀即係外邊人嘅歌，定係揀你自己嘅歌？即係第一首諗到嘅，即係第一首你代表到你自己，或者我真係好中意佢嘅一首歌。咁當然係會講自己第一首寫嘅歌先。咁嗰首歌叫《我一個》。咁係以前開頭同一班年輕人，當時年輕人啊，一齊去玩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咁係喎，咁不如大家都咁中意唱歌咯，咁自己試下嘗試寫歌啦，咁樣都冇話唔得嘅，有下自己首歌係咪先幾好啊？咁開始，其實咧呢首歌咧，我用咗半個鐘頭就寫咗出嚟啦。我發覺，若果你係有靈感同埋順暢嘅話咧，你唔使逼出嚟，一寫就寫晒出嚟。我之後有好幾首作品，我都冇點樣去真係完善佢，就因為我寫到一部分，再跳咗一個部分再寫，跟住我覺得中間好似夾硬砌佢入去咁樣，咁變咗就開始要求自己越嚟越高啦，咁就擺低咗，停咗喺度。所以就最代表作嘅就係一個人啦，係咪？我一個係，係我一個，係我一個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以下落嚟嗰個環節咧，就非常啱你，可以將你嘅呢首歌帶俾大家啦。嗰個環節就叫做老闆升呢環節。係。